對你嚟講，理想嘅城市係點樣樣嘅？其實個理想城市都係好簡單咁依度就兩邊咯，即係都市人都係忙忙碌碌啊咁樣，咁即係喺度要翻工啊成啊咁啊，好多啲高樓大廈咁樣咯。咁但係咧都要大家都要休息下或者係 relax 下咁啊，就去啲公園啊，或者放下貓啊、放下狗啊咁樣。咁依個就係個噴泉嚟嘅，咁呢啲就係噴出嚟啲水咁樣。OK，係啦，即係變咗。個意境都唔錯啊！係啦，咁所以變咗係忙碌中咁大家都要有啲空間去 relax 啊、休息下、唞下咁樣咯，係啦，唔好壓力大爆煲咯。OK，咁呢個咧，呢啲係咩嚟嘅？呢兩個係？冇啊！呢個都係類似紅綠燈嗰啲，係啦，咁即係變咗即係翻工啊咁樣，個個都係忙碌碌啊咁樣咯。咁有兩個極端，即係一個忙碌，咁大家都要 relax 休息下，放下貓、放下狗，聽下音樂啊。呢個係呢個冇乜特別嘅，都係啲裝飾啊咁樣，係啦。同埋都好難揾啊！嗰啲有時啲架撐想揾咧，未必真係想揾到，有好難砌得佢明白。OK， 其他朋友有冇啲咩諗法問題？之前砌嘅時候，你想特登將呢個砌到係有半邊升起咧，有冇個特別意思嘅？個紅綠燈個底。呢個。紅綠燈個底冇特別啦，如果冇咗下邊呢個嘢咧，呢個吸唔到落去。技術問題啫，技術問題啫。所以變咗要加多個底。其他人咧？請問下咧啲人咧有啲係消防員啦，有啲係戴頭盔啦，就係啲電單車手啦，又有女仔啦咁樣。有冇乜特別原因？我都係唔同階層嘅人咯，即係想代表其他。有啲係勞碌啲嘅，有啲係女強人啊，有啲即係唔同嘅階層，有啲學生啊，即係都有唔同嘅職位。其他人咧？呢啲純粹係大廈上啫。係啊，呢個樓大。城市人生活。明白，即係有個 balance 啊，有忙碌又有個輕鬆嘅環境。呢個就係你理想嘅城市。係啊，即係大家最緊要忙碌中都要自己去 relax 休息下咁樣咯。OK，好啊，多謝你。OK。